黑龍，我之前唔係講過要停止開發葛雷咩？你絕對唔可以啟動佢。唔好意思喎，我係唔會聽你講嘅。如果佢唔係神州財團嘅總裁神州親水嘅仔，我一早就將佢。一定要喺葛雷安裝徽章之前，將黑甲蟲嘅徽章揾出嚟啊！閃耀希望的精神。小心啲啊！我係普河默，有咩事啊？係同黑龍少爺有關。我想等陣我仲要同總統食飯嘅，你長話短說啦。最近黑龍少爺嘅行為實在係超出咗限度啊！再咁落去，絕對會影響到少爺嘅成長。我咪已經將黑龍全權交俾你照顧咯。但係少爺佢而家需要嘅係佢嘅親人，即係佢爸爸。我明白啦，呢件事我遲啲先再同你傾啦。呢度係呢度好黑啊！越係咁就表示呢度有問題。哎呀！做乜嘢啊？一貴，你唔好嚇我啦！喂，點解會咁噶？佢哋全部都係故障之後，俾人抌喺呢度嘅機體。呢度應該係被下令廢棄嘅死亡徽章戰士嘅廢置場啊！被下令廢棄啊！係黑甲蟲啊！佢哋竟然將佢嘅身體當垃圾咁樣對待，可惡啊！佢哋點可以咁樣做噶？真係太過分啦！以前我同麥特比都試過嗌過好多次交噶，我甚至曾經想佢消失啊！但係我哋到最後都會和好如初，因為我哋係最好嘅朋友嚟。我都係一樣。我曾經反抗過主人，甚至仲誤解過主人。但係當我哋和好嘅時候，反而覺得比以前更加了解對方。冇錯，德克斯。其實我同銀塊都同你哋一樣噶。哼！但係黑甲蟲佢同你哋幾個就唔同啦。就算佢想同自己嘅主人嗌交，都冇機會啦。諗到呢度我就覺得好嬲啦。你而家想翻去都冇所謂嘅，銀塊。喂，我都冇話過我要唔理黑甲蟲啊。德克斯、方舟甲蟲同埋我都有一個嗌完交就會和好嘅主人。黑甲蟲佢都曾經話過好羨慕我哋，但係黑甲蟲心裏面嘅呢個諗法，唔單止傳達唔到俾黑龍知，最後仲要俾佢變成怪物，咁對佢太唔公平啦！黑甲蟲嘅遭遇真係太可憐啦！麥特比，而家唔係我哋傷心嘅時候啊，因為我哋仲有機會改變呢度嘅一切噶，我係絕對唔會俾黑龍將黑甲蟲變成葛雷噶。一棍，冇錯啦，麥特比，戰鬥先至啱啱開始啫，你點可以咁快就喺度垂頭喪氣嘅？銀塊，我哋一定可以打開黑甲蟲嘅內心，只要同心協力就一定得。直學，一齊努力啊！一齊努力，團結就是力量。冇錯啊！聽唔聽到啊？黑甲蟲，大家都話會幫你啊！只係一部機器啫，真係唔明點解你哋要咁嬲。哦，黑龍，好啦，我明白啦，要我將新死亡徽章還俾黑甲蟲都唔係唔得嘅。不過咁當然係有條件啦。
如果你哋幾個可以打敗葛雷嘅話，到時我就如你哋所願，將呢個生死亡徽章還翻俾黑甲蟲啦。黑龍你，我真係唔會接受呢種條件啊！可惡啊！停手啊！唔准裝個徽章上去啊！唔好啊！我而家係葛雷，但係意識仲係好薄。黑甲蟲，你哋攻擊嘅目標係麥特比、方舟甲蟲同埋德克斯。目標鎖定。我個心而家逐漸咁被惡魔侵蝕。由而家起切換到自動戰鬥模式。我真係唔想同佢哋戰鬥。黑龍啊，其實黑甲蟲嘅內心根本就唔想變成葛雷戰鬥噶。長角甲蟲結束，增加一個攻擊目標，長角甲蟲。可惡啊！我叫你快啲停手啊！去啦，葛雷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黑甲蟲！一季啊，而家唯有同佢打㗎咋。等陣啊！我哋同佢正面交鋒係唔會有勝算㗎。咁你話應該點算好啊？我睇你都係留喺度等我。你打算點做啊？我要搵麥肯納，要佢終止呢場測試。等陣啊！對唔住啊，我誤會咗你。你絕對唔係一個冇膽鬼啊！一齊發動攻擊啊！睇住嚟！成功啦！咩話？我哋4個同時攻擊都冇辦法令佢受傷。可惡啊！再試多一次啊！好啊！咩事啊？佢封鎖咗我哋嘅攻擊系統啊！咩話？達克斯，長角甲蟲 D2 陣勢，銀塊，我哋叫兩部甲蟲合體啊！知道啦。兜去後面打開封關，盡快搶咗個徽章啊！靠晒你哋幾個啦！麥特比，你掩護佢哋啊！黑甲，我可以感受到你心入邊有個悲傷，我而家幫你將佢釋放出嚟啦！達克斯，做得好啊！而家同我解決德克斯啦！德克斯，快啲走啊！長角甲蟲，方舟甲蟲。點算好啊？搵出口離開啦！如果唔係就弊噶啦！太好啦，葛雷，你不愧係最犀利嘅死亡徽章戰士啊！老實講，我最想要嘅就係咁樣嘅機械人啊！我好開心啊！一季，快啲諗下有咩策略啦！咁樣落去，我哋一定會打輸噶！你不嬲都好多計噶！佢講得啱啊！而家就係俾你呢種天賦發揮功用嘅時候啦！咁都唔係話諗就即刻可以諗到出嚟噶嘛？電力室係啦，但係喂，一季啊！而家應該點打至好咧？一季，我哋根本就打唔過佢。你如果諗到啲好嘅策略嘅話，就快啲講俾我哋知啦！咁好啦，雖然呢個辦法可能好危險啊，不過我諗可行噶。我相信你啊，一季。你即管講啦，一季。你哋兩個咁好啦，麥特比，即刻向電力室方向進發啦！我知道啦。呢3個大傻瓜，估唔到佢哋會自己走入去一條死路。佢哋邊會喺電力室㗎？呢度好危險啊！
快啲走啊！睇嚟敵人都幾中意玩捉伊恩㗎。麥特比，快啲叫去嗰度啊！你到底諗緊啲乜嘢㗎？好，一季我相信你，德克斯。係，即刻。方舟甲蟲，你跟住麥特比做啦。好。麥特比，咁嘅攻擊我未驚過。你哋似乎安心得太早啦。葛雷嘅持久攻擊係可以令你哋嘅損傷慢慢咁加深。你哋睇下隻徽章標就知嘅啦。係真噶。咁落去，佢哋遲早功能停止啊！佢冇辦法可以盡快解決咩？點算好啊？一季，黑龍，今次你輸緊啊！你喺度亂講啲乜嘢啊？你睇清楚，葛雷已經唔可以再攻擊啦。如果佢攻擊麥特比佢哋，發電機都會受到波及而爆炸。原來係咁。而家就只有我哋呢邊可以發動攻擊啫。嚟啦！你而家可以俾黑甲蟲離開葛雷嘅身體未啊？你哋好嘈啊！葛雷，你唔使理咁多嘅，同我繼續攻擊。咩啊？喂！唔係話好啊！好啦，一齊啟動徽章磁光，一定要令葛雷停止功能啊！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嚟啦。唯有咁做啦。好，麥特比，方舟甲蟲，德克斯，徽章磁光。嗰啲係咩嚟㗎？冇可能啊！徽章磁光消失咗，方舟甲蟲，好驚啊你！話你哋知啊，葛雷可以控制徽章磁光嘅效力嘅，我根本唔驚你哋。好啦，葛雷，你快啲將佢哋全部打散，等佢哋唔好再出現喺我面前。唔好放棄啊！我哋而家仲未可以認輸噶，因為我哋仲要去救黑甲蟲啊！普漢啊，乜又係你啊？我好快就要去開會噶啦，我諗我真係冇時間同你。喺死亡徽章戰士研究所嘅電力室拍到個畫面，呢啲係我求下你啊，黑龍啊，點解你一定要趕盡殺絕先至安樂㗎？係因為比賽啊，天領一季喺比賽裏面努力獲勝，咁有咩唔啱啊？咁樣黑甲蟲佢實在太可憐啦！佢已經有屬於自己嘅心，佢只係不幸咁成為咗死亡徽章戰士，就要受到咁嘅對待。你喺度亂講咩啊？黑甲蟲由一開始就係為咗成為世上最強嘅死亡徽章戰士而生存嘅啦，咁有咩咁可憐啊？你到底點解會咁樣噶？你點解就係唔明白呢一種感受啊？你點解就唔可以同黑甲蟲佢成為一對好朋友啊？因為我只係想要一個最強嘅戰士，我對你哋呢啲關係完全冇興趣啊！好似你咁樣，好似你咁樣，注定呢一世都絕對唔會有朋友啊！我可以肯定，你一定會孤獨一世啊！孤獨一世，老爺，少爺佢之所以會專注追求力量同埋勝利，全部都係因為夫人嘅死啊！黑龍，佢個心到底係點樣諗噶？少爺佢一早就已經將愛人嘅能力同被愛嘅能力遺忘咗。黑龍，你亂講，我一啲都唔孤獨。我唔單止有手下，而且我仲有管家。咁係因為佢哋一定要依靠你嚟生活咋？你根本就係一個
孤獨嘅人啊！你同我收聲啊！過來，將佢哋通通打成碎片！哦，好嘢啊！太好啦！黑甲蟲，我哋嚟救你！我當初製造死莫徽章戰士，我為咗小朋友着想，但係睇嚟我犯咗個好大嘅錯。如果我哋要打低葛雷嘅話，就唯有令佢觸電啦。咁黑甲蟲嘅徽章點啊？功能停止之後，徽章會彈出嚟，就喺嗰時回收翻嚟啊！知道啦，我試下啦。徽章戰士同小朋友一齊玩嘅時候，就會得到成長。徽章戰士博士，你當初嘅堅持係啱嘅。麥肯納社長，請你快啲離開呢度啦！少爺，呢度好危險啊！快啲走啦！我唔走啊！我仲要對付麥特比。麥特比，爆破彈啦！打先！廣州甲蟲，強化刀！五十光吧！成功啦！你哋幾個快啲離開呢度啊！快啲！放開我，麥特比！少爺，廣州甲蟲啊！黑龍少爺！弊啦！人嚟啊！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喺度啊！你哋幾個想做咩啊？我哋幾個當然係嚟呢度救你噶啦！點解啊？到呢個時候你哋仲救我？就算講咗俾你聽，你都唔會明噶啦。你只要乖乖地聽我哋話就得噶啦。咁我就去揾黑甲蟲嘅徽章翻嚟啦。拜託你啦！哦，奇怪啦，突然間冇晒力嘅。麥特比，弊啦，我都一樣啦。一定係葛雷嘅持久攻擊開始生效。好啊！葛雷，點解佢冇功能停止到嘅？今次弊啦！黑龍，快啲走，快啲走！黑甲蟲，你真係啊！黑龍，你見到啦，黑甲蟲，佢係為咗你先至會。少爺，少爺啊！多謝你哋。嚇死我啦！我仲以為今次你會冇命啊，麥特比！你太睇小我啦！呢啲傷啊，對我嚟講簡直不值一提啊！搵唔搵到黑甲蟲啊？俾你。麥特比，好多謝你啊！少爺啊，有位人客嚟喺度探你啊！係邊個啊？我希望你快啲好返，係因為黑龍，我只有你呢一個主人。估唔到，我居然會喊。仲有啊，呢度有封老爺喺美國傳嚟嘅郵件，
佢話佢喺下個禮拜會因為公事翻嚟，但係星期日晚佢想同少爺你食餐飯。啊，另外佢仲叫我問你中意食中餐定西餐。哎呀，好啊，同我跳去方舟甲蟲嘅後面啦！啊，係啦，你輸咗啦。好，今次又係我哋贏啦。我又輸咗啦。好嘢啊，麥特比，我哋兩個嘅默契越嚟越好啦！同我比賽多一次啊！一季，哦，哦，黑甲蟲，黑龍，一季，黑龍，我哋嚟打場比賽咧！小苗，雖然死亡徽章戰士公司結業啊，不過死亡徽章主人都仲係咁啊！楊業，你有卑鄙呀！居然中途有兩個打過，你以為你係神秘徽章主人啊？結合死亡徽章戰士同徽章戰士，我已經唔係本來嘅我啦，而係一個全新嘅我啊！我睇我都係幫靚仔復活啦。我而家突然間好掛住幫卡男喎。不過佢哋明顯同之前唔同咗啊！咩係你哋三兄弟啊？係同村？你哋仲去跟小苗姐姐嘅徽章比賽教室咧？頭先你自己而家夠做咗人化徒弟啊！咁係因為希望大家唔好忘記徽章比賽嘅精神，徽章戰士同埋死亡徽章戰士都能夠融洽相處。你準備好未？徽章比賽開始！